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餸叫做香醋肉。什麼家伙來的呢？呢一個肉咧就係用咗豬腩肉去做嘅。一聽到呢個名咧，你都應該知道，哇係好好食㗎。而個味道咧係酸酸甜甜嘅噃。點樣做？即刻開始咪知咯。好，第一樣要處理嘅咧就係嗰個五花腩啦。嗱，咁啊呢一個咧就喺街市度買翻嚟嘅。咁我咧已經係略略咁樣裁咗少少噶啦。咁樣你會見到咧，哇！你睇下幾靚呢一嚿肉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基本上咧就要將佢切片嘅。雪凍咗之後切片咧就會方便啲嘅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就係咁切啦，有一條咁靚。如果你覺得個皮好難切嘅咧，咁你可以調翻轉喺個肉嗰邊切。不過咧，肉嗰邊切咧有另外一個問題，就係去到個皮嗰個位咧，你有可能要大力翻啲啦。都 OK 㗎。好啦，咁樣咧就切好咯。我咧就強烈建議大家咧就係雪凍嗰個五花腩咧先至好切，因為咧如果你唔雪凍咗佢先至切咧，放喺冰格嗰隻雪凍啊嚇。但係又唔好太硬少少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係室溫咁樣去切嘅話咧，好有機會咧，你切嗰陣時好難切啦，因為佢咁樣，我唔知點解我整嗰個聲啊。Anyway， 總之佢周圍走啦，你切嗰陣時咁啊好難切嘅。另外咁啊係你自身嘅安全啦，就係因為咧嗰個五花腩咧，如果室溫切嘅話咧，你把刀又唔夠利啊，你嘅手又唔夠實淨嘅話咧，即係撳得唔夠實啊，咁佢就會走啦。一走咧，把刀就可能戒到你自己手指嘅。所以係有少少危險添，咁所以咧雪凍咗佢再切片咧就係最好噶啦嚇，記住呢樣嘢喎。咁我哋繼續噶咯噃，跟住你要預備嘅咧就係有呢一個京葱啦，我已經將一條咧就係切開咗噶啦，洗埋嘅。另外咧就係薑片啊，咁啊薑片咧我已經切好咗啦。咁啊記住切好咗之後咧，一定要用保鮮紙包實佢。如果你唔係即刻用嘅話嚇，因為咧佢乾咗嘅會個面度，如果你放得太耐嘅話 ，OK。跟住咧預備一啲香料啦，同埋一個茶包。咁我亦都咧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，我哋做呢啲咁樣嘅燉肉啊、剩啊，如果要落到呢啲香料嘅話咧，我一定會放落個茶包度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就咁放落去同啲液體一齊煮嘅話咧，煮完之後佢哋會散晒，然後咧好難揾翻出嚟嘅噃。咁最怕咧就係咧食嗰陣時一咬，哎呀又咬到一粒八角。最怕我，於是乎咧，我一定會用茶包裝住佢嘅 ，OK？ 裝好咗佢先。好啦，咁要切嘅嘢咧，經已係搞掂晒噶咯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個鑊去做呢個餸嘅。咁我哋燒熱咗個鑊先。咁啊已經出晒煙啦。咁我哋咧落油啦，跟住落啲薑，落啲京葱。你可能會問，哇，點解你啲京葱咧切到咁大碌啊？細啲唔好咩咁樣？因為咧，我哋之後咧就會揀翻啲京葱出嚟，我哋想要佢個味嘅啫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你切得細啲嘅話咧，係你會容易啲去煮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到你要揀出嚟嗰陣時咯，nightmare 啊！所以咧，我盡量咧 keep 住佢大碌啲，咁你揀出嚟咧都會方便啲咯嚇。好啦，爆香咗之後咧，我攞翻啲京葱出嚟先。第一陣咧，我會放翻落去㗎。咁啊，點解攞出嚟啊？攞埋啲薑先，因為咧我哋要放個五花腩啦，唔夠位煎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就開呢一個中大火咧，就由佢咧喺度煎一陣咧。我哋想咧，將佢咧煎到有少少啡色㗎嚇，咁啊兩邊咧都要咁樣做嘅，咁啊視乎你個鑊啦同埋個火候啦。總之咧兩邊咧開始有啲淺淺嘅金黃色咧就 OK 㗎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呢豬腩片咧，哇個顏色咧非常之靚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翻我哋啲京葱同埋薑落去啦，然後加啲紹酒、老抽、生抽、水。然後咧就要加我哋呢一個餸嘅神水啦。個神水咧就係啲醋，而我哋今次咧係用咗3款醋嘅。第一款米醋，哇咁啊香啦。蘋果醋，俾翻啲酸佢。跟住
意大利黑陳醋，哇！呢個果香，再加翻啲質地，最後加啲鹽㗎都要，然後咧你就可以喐下佢啦。再加啲水，因為咧我哋要冚一冚佢，唔好太少嘅。然後我哋嘅香料包放入去，好冚蓋。煮滾佢，跟住咧，我哋校翻呢一個中慢火，再煮多佢20分鐘。OK， 喺我哋等緊個豬肉去煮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煮個焦糖漿啦。點解要煮個焦糖漿？因為我哋想咧增加嗰個顏色啦，成個餸啊。另外咧就係想增加嗰個味道㗎。嗱，其實咧你齋落冰糖咧係有個甜味喺度嘅。但係咧，如果你用焦糖漿去做嘅話咧，嗰個味道咧係會更加濃郁，個甜味咧係會更加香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特登做呢個步驟，做個焦糖漿啦。開咗個火先，跟住我哋有啲冰糖喺度，然後咧就加少少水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煮溶啲糖啦，咁啊梗係咁啊。但係有一樣嘢你一定要記住做嘅就係唔可以行開。因為咧啲糖變焦糖嗰一刻咧，可以係咁樣嘅，一燶咗咧，咁就苦咧，你就要從頭再嚟過噶啦。好啦，咁啊企下啦。好啦，個糖咧，哇！你見到咧已經係變咗呢一個金黃色啦，即刻咧就熄火，然後咧倒落去呢一度。咁你倒嗰陣時咧，當然要小心啲啦嚇。OK。跟住由佢咧再煮多10分鐘 ，OK， 10分鐘咁啊，跟住咧我哋就有其他步驟去做噶咯噃。10分鐘之後見。嗱，加咗糖之後再煮多10分鐘，而我亦都咧俾佢熄火之後再攤頭半粒鐘。哇，都好需要時間㗎呢一個餸。攤頭完之後就係咁噶啦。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啲五花腩咧夾翻出嚟先，因為咧我哋要做個汁啊，然後撈埋呢啲，然後你將呢一個汁咧倒落個煲仔度，然後用細火慢慢將佢收汁，而嗰啲五花腩咧，我哋要放喺另一個碗度咧攞去蒸嘅。好啦，煲滾水，準備蒸個肉，而嗰個肉汁咧，亦都收緊水啦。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咧，就要排好嗰個五花腩片。咁我哋點樣排咧？我哋咧就會揾一個碗係有啲深度嘅，我哋就揀啦。咁啊，揾啲靚仔啲嘅五花腩片啦。依個咧就係做外圍嘅。嗱，或者呢塊先啦。我哋咧就將佢一塊咁鋪喺度，跟住另一塊。又係咁鋪，如此類推，咁啊鋪個碗嘅形狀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咧剩翻嗰啲肉就可以放喺中間啦。剩翻嗰啲汁唔好嘥，倒埋落去。跟住揾張錫紙冚實佢，攞去蒸45分鐘嚇，中慢火45分鐘。OK， 咁跟住咧你就喺嗰45分鐘咧就順便去收埋汁。嗱，嗰啲汁咧就唔使45分鐘咧就應該係收晒，會已經結身嘅。咁但係咧你千祈唔好由佢喺度一路咁樣煲喎，煲到燒到乾晒咧咁就唔掂噶啦。所以你留意住，好似咧有啲蜜糖咁樣嘅 feel 咧，即係 ready 啦。OK， 一陣咧再 show 俾你睇噶。而家咧我哋去蒸咗個肉先。好，45分鐘經已過去，熄火。哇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攞佢出嚟啦。嗱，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咧，就係倒咗啲汁出嚟先，就開一個細口，然後可以倒嗰啲汁出嚟啦。搞掂！要俾大家望下呢個汁，就係已經咧收晒水噶啦。哇，幾靚啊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加翻少少落去，唔好加晒啊，因為咧會太稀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到最後要加翻一啲咧意大利黑陳醋落去。呢個汁唔要啦。咁點解我哋要加嗰個黑陳醋咧？就係因為我哋煮個過程咧，啲醋就會走晒嘅。咁你可能問：喂，
咁點解我哋要咁早放啲醋啊？嗱，我哋咧就係想將嗰個豬腩片咧落少少醋味落去，同埋咧幫佢易啲整腍啊。於是乎咧，我哋要擺啲醋先，咁最後再加翻一啲意大利黑陳醋咧，就等到個香味咧出翻嚟，有翻啲酸味嘅嚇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揾一個上菜嘅碗裝住佢啦，然後咧調轉佢啦。希望唔好走樣啦嚇！嘿，哇！爭啲跌咗個煲，最後淋埋個汁上面，哇！食得啦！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 ！Oh my goodness！ 哦，飲下啲汁先。好腍，啲肥膏咧，溶落去嘅喉嚨嗰度，哇，真係好好食！我已經好醒目噶啦。冇裝飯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停唔到啊！材料唔係多，步驟多少少嘅啫。我希望你都真係可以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，食嘢啦，要裝飯。